唔係啱啱手動咗先 can 咗過去啫佢。我唔知。有啊有㗎嘛。頭先就係冇喐咯，勁撚奇怪咯。咁得啦。
多少少狂跳嗰陣，我個邊一空啊，我就走啊。因為攰啊，所以有啲冇早打。入一球。哦！嗱，又唔好波啦。喂，波波！開聲！冇，再嚟！
咁又 reset 翻收嗰個你撳翻。等等等等。你話會射波會射。
喎。射波。Danny， OK。唔啱，20-20。佢哋有啊嘛，中間啊嘛，我哋俾人罰啊嘛，所以咪22咯。好快樂啊！吹咗，睇球先。我操！10。佢哋4個就唔係攻啊，但係你一個買。有冇入啊？邊個入啊？邊個入啊？10人。幫睇住先啊！好。喂，唔好企喺度啊！就可以留意下邊個入波咩 number。好咧，邊個 key 啊？喂 key 啊，揾人 key 啊 ！Eddie， 我走咗啊 ！Eddie key 啊！得啦。Last cut！ 咁就等佢判咗先至撳鐘咯。最強嘅喎，你擺到嚟，Time out。咁我連 time out 都有得撳，不過可以撳可以。好吧，咁啊，應該係10。而家咧就打緊籃球嘅，唔係跑緊輸曬啊！我見到你哋喺度做緊輸曬。唔係啊，我啱啱調轉咗，我就啱啱睇咗好耐。我覺得係啊，水哥有入，12係啱嘅。可以話我個樣，點解你唔知？冇，你冇記錯，我係未知。我剛剛邊個嚟咗？好人似㗎啦，你冇爆我哋人似㗎啦。 55兩球3分，中間55兩球3分，中間係邊個嚟咧？因為下位地底嘛，係你放手啦。收到。OK， 23。頭先24喺度，有係冇入關注過嘢。應該7-8。夾撚我哋啊！總教練係啊。應該係㗎。好似啲贊助喺度咁啊！標唔使用。
關。阿坤，我都做翻嘢嘅。我幫佢啊！個分數喺分後，因為個秒好咧，攞波啊 ，Andy！ 喂，射啦！攞波啊 ！3，魚蛋。我哋係課金球隊，你喺課金就打得㗎啦。55號3分啊！我大聲嗌㗎，冇用啦，冇用啦，跟住你冇慢慢同你講嘅，我話呢個都話。進攻你嘅攻擊力，我唔係我淨係話你嘅攻擊力，你講得太錯，我知道我唔係講你哋決定，我淨係想做乜嘢？
我轉水啦，我轉水啦。唔係同你講啊，係啊，我同你講，我話俾你轉啦而家。我平時冇咁勇啊，水哥。好勁啊，水哥今日。係咯，平時冇咁勇喎。
我就係啊！阿江，你啲責任嚟㗎！你唔要攞波升上去做咩咧？有啊！黃波，我遠咗好多啊！3分。19-34，36，啱啱面，36啱啱面，呢邊入咗球，而家37。上半場多咗5分。你唔係你要覆嗰啲冇你啱唔啱呢？頭先你話要補翻你加咗。而家30幾啊？36。啱啊，啱啊。係啦，頭先你加錯咗幾邊啊？22-36而家。好簡單啦，上半場分數加翻7分俾我哋，啱唔啱啊？而家全部都係分嘅。唔係啊，頭先有個掟完77，啱有個 Daniel，係咯，仲有阿坤係2加1 Daniel。啱啱揾到呢個阿 Daniel。要夾分咧，就會勾起分數㗎啦。喂，睇住啊！喂，聽我白爪，唔準打。冇人打。而家有2個你唔
好難喎。要罰幾多錢啊？呢壇嘢要罰10個啊！好波啊 ，Daniel！ 垃圾入，垃圾先18，識唔識啊？唔識啊！2打0啊！你哋係2打0啊！冇位所嗰個唔入關我叉事。好撚攰啊，大佬！我哋有一個偷。啊，小布豬爺42。大佬，記到擺喺中間，攞波諗住前波根本就咩要拍波咧？係啊，出啦！要換嘅就出啦！快啲啦，快啲啦喂！得嘅，得嘅，得嘅。我以為記得嗰個停翻路嗰個。射啊！
波老細。佢哋有個。係咁加你點攻
double 啦，停咗又唔好蝕啊！揼下波都先貪啊！而家啊，哎呀！你俾18號唞咗啦！而家你俾佢調整咗啦！做咩咧？我諗住佢可以炒你整個分兩次啊！唔係 ，OK。兩年一日。我而家直俾咗水波啊！你幾時犯規啊？啱啱吹啊！啱啱個就吹，話就吹。我而家就係教字啊！佢唔係吹double啊！哎呀，唔使俾啊 ，Daniel， 上啦 Daniel。其實你哋今場嘅班次打咗我哋腳下。佢有啲人第三。我野獸轉身，傳波嚟㗎，傳波嚟㗎，未掂 wing 啊喂，未掂 wing 㗎係嘛？佢廿四又冇電啊，差電啊！廿四又冇機啊！阿 Jack 死未啊？使唔使換人啊 Jack？我係夠速換人㗎嘛？阿輝，出去對付18號。出嚟搞掂佢，針對住佢嚟打，唔係佢唔好起手。即係原本喺入邊都要走過大個波，入邊大個波喎。5-4。入咗先有得換。
係第一開始，你踩界啊，坤你踩界。有冇半人？半人。好攰啊！真係好嘥電啊！但佢哋唔走，唔係我哋唔走，係啊。咁又冇神嘅。邊個冇神都好似冇啊！高啊！點解我哋冇呢啲啊57。等陣等陣。
哎呀！俾人坤單打，俾人坤單打18號。喂，扎林影個相先，扎林影個相。打完比賽影相啊你！好唔好？影相先，Jackie 啊，叫姐。